下一個小貼士咧，亦都相當重要嘅。去旅行電子支付咧係好方便、好快捷噶嘛，但係咧日本竟然係唔收 Apple Pay 嘅。咁最近咧我就用咗 Alipay Plus 咧做呢個電子支付嘅方式啦，我覺得咧係快咗好多，同方便咗好多。最重要係佢即時咧係可以睇到個匯率嘅，而個匯率咧亦都相當合理噶。不過咧記得要喺 Apps 入邊開翻係 Alipay Plus 呢個加號咧，先可以喺海外日本咧付款嘅。Thank you。搞掂啦，咁咧就可以用 Alipay 俾錢啦，勁方便。咁同埋咧，你係即時睇到咧，究竟咧我頭先買嘅嘢係幾多錢？頭先我買嘅嘢即係11.4啫。咁咧佢好抵嘅，佢對嘅 yen 咧係511啫，係即刻睇到，好方便。大家嚟緊去日本咧都可以試下啦。